問翻佢，你記唔記得我上次用呢個價錢？你又係用呢隻，我又跟住用呢個價錢，點解你又係用？你唔問佢嘅？我唔敢問。咁我成日講得啱嘅，你講。佢一定同你講，其實入邊個牌子唔同嘅。我都唔夠膽問啦，頭髮喺佢個手上你嘅。做完先，做完係咯，做完先講啊。嗱，我哋專業嗰啲就會搭咗喺個遊客面前嗱，我而家用緊個乜嘢牌子同你搽落去㗎啦。係咯，揦下蒲咁樣，我攞俾你睇。係啊，攞入到佢入邊就唔係。我唔係，我淨係攤喺度㗎，我淨係喺佢面前倒出嚟嘅。你唔使估啊，我而家係用緊 Shiseido。咦，阿 Sir，如果自己第一個可以染咗咧，咩啊？但係呢啲唔做㗎，好多髮型師唔做㗎。你帶咩牌子佢都唔做㗎。我用翻我公司嘅嘢，我唔識用你帶嚟嘅嘢㗎。係啦，有咩唔負責？佢話有乜嘢我唔負責任冇效㗎。果唔負責真係。因為佢又唔識得掌握你。我點知你包嘢係咪真㗎？你攞啲流嘢嚟，跟住我負責任，我咪賴件事。係咪先？責你哋知。係咪好答案先？係啊。你帶支水貨嘅嘢嚟，跟住佔得唔好嘅，跟住你又賴我，咁點算啊？所以等同呢啲餐廳點解唔俾帶其他嘢食啊？我點知你其他嘢食完之後，一陣又話係我啲嘢食問題啊？食安全嘅。係啊。嗱，其實咧真係唔好掂，盡量啲搽嗰陣時咧，唔好揩到我呢啲皮膚。有啲真係會好敏感嘅，紅晒即刻紅晒㗎。點解我要戴手套啊？你哋記住一定要戴手套啊！你會真係去晒啲死皮。即係會隻手好乾啊！如果你唔戴手套，呢個一定要保障㗎。呢大概都1寸1次係咪啊？本身今日咧係有評審局嚟睇我哋做嘢添嘅，我話唔得啊今日做真人示範。即係驚阻住我哋講。係啊，咁你哋個課程裏邊係我鋪排啊嘛，其實你哋呢個課程只係學蛇仔同埋學砌磚㗎咋。我有好多額外嘢都搞嘅咧。如果有埋顧嚟攣就更好啦。咩啊？顧嚟攣。曲髮啊！係咪紅色㗎？粟米燙嗰啲係咪？唔係啊，而家咩陶瓷曲髮，咩咩陶瓷曲髮，咩數碼曲髮嗰啲啊。我都唔知。咁嗰啲要機啊嘛，嗰部機點都平啊嗰部機。你申請攞翻過嚟啦，之後。然後嗰部已經散晒啦，真係變晒垃圾啦！我真係，唉，我唔叫啦。我而家一早同個主管講咗，個主管若無其事嘅，話唔關我事嘅，話要安排嘅，下下都揾藉口同我哋中意咯。阿 Sir，你呢句嘢錄埋咗。即係點咧？即係要挾佢啦。要挾啊！唔係我錄啊，靜音啊。咁個主管真係咁樣講。靜音你咗。錄低咗大鑊啊你！靜我哋好似驚國安法處理啊。但係個樣係似 set 頭嗰啲咯。我見到有啲女仔係有啲女仔係去到膊頭位置，但係佢係成日 hold 住佢即係淨係我哋唔會攣啲同學仔睇啫，唔會跳喎，應該話唔會跳，係咪啊？阿 Sir，我想問咧，我做嗰陣時咧，因為佢洗咁大曲，應該夾最多2。係啊，但係佢之前冇同你查咩？可能有啲人啲髮質哦，你有冇記錯啊？冇啊，做咗幾次，即係已經冇咗個靚。嗱，我哋夾咧，首先夾之前要同你軟化咗把頭髮，點都會同我好似而家爭在係搽一啲水劑嘅嘢，定搽啲膏劑嘅嘢落去，等你啲頭髮軟化咗，跟住再沖乾淨咗佢之後，就學你話齋啦，真係吹乾個頭啦。梨花頭啊嗰啲咧，吹完個頭之後咧，就同你夾完之後咧，就同你定型。水劑啲好流出嚟。但係冇可能話第一 part 唔搽就咁夾，起身容易，因為你冇意思㗎，你把頭髮都冇軟化到，你點會變到型咧？容易搞到嘢去飲咁，你出門口咯。
所以你下次再留意下。即係好似電眼睫毛啫嘛，佢個過程都係咁樣㗎。係啊，紅色嗰啲。凡係電嘅嘢，一定係兩個過程，一個就係變形，一個就係定型。佢冇人變都未變形，就走去同你定型，冇意思係咪先？嗰個夾唔會令到你變咗形㗎嘛。係首先你要落咗啲藥水先可以令到你變形㗎嘛。佢同電髮個分別就係佢首先係落咗藥水先，電頭髮就唔係首先係捲完你個頭呢度。講咧，佢都唔俾你講得。係啊，有啲新式嘢佢哋唔識做。幾多分鐘我查咗？冇人計個法。你睇翻錄咗幾耐咪知咯。20分鐘，搭4嘅時候做嘅，呢一搭8。係咯，計埋我講差唔多咯。10零分鐘嘢嚟㗎咋。但係有啲古老啲嗰啲冇，即係薄啊，咁我而家就會順帶拖埋佢個尾咯。呢樣嘢出啲。係啊。